蘇啊？我今日咧，其實係約咗我老公入你直播間連線嘅，先自我介紹講一講我自己情況，我哋屋企情況先啦。你講啊。我都知小圓姐姐咧，即係點講咧，清官難斷家務事啊嘛。但係依家你知唔知我老公佢為咗佢媽搬咗出去住喎，連家用都減少咗喎。依家咧我又要養仔，又要日常開支，根本係唔夠啊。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，你啱先話咧，你老公做乜嘢啊？搬咗出去住，為咗佢媽。哦，你係同佢媽嘈咗交定咩問題啊？不如你講講啊。其實都唔係話嘈交嘅，嗱我又好有疑問嘅，我想即係問一問小圓姐姐同埋你直播間啲咁多啲人啦，係咪啊？你話男人結咗婚係咪應該養妻活兒先？係啊，你講得我係認同噶。係啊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佢依家為咗同我鬥氣啊，搬出去不但止啊，連家用都削減咗啊！我今日咧嗌佢嚟你直播間，我就係想問一問佢依家想點？又搬咗出去住，又唔俾家用，咁我一個女人我點樣去養家糊口啊？我想嗌你幫我問一問佢係咪真係唔想過，真係想離婚？想嗌你幫我評評理，睇佢肯唔肯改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練佢上嚟先啊？係我約定係你約先？我約咗噶啦。你約嘅，你可以叫佢匿名連咪，或者可以光明正大連咪。OK。匿名嘅係咪好細聲㗎？但係小平都無廁所嘅山區，邊咩嘅執檢規定係講乜嘢？我唔知你講乜嘢喎。好細聲咩？唔係啊！匿名有冇賺錢嘅能力啊？咁我唔知道匿名有冇賺錢嘅能力啊？匿名好細聲都冇辦法，你自己出去揾唔得咩？你食得咁飽，唔係我食得飽，我食咗公仔麵個胃唔舒服嚇。女人咧就要勤儉持家，呢個私有樂嚇。咁不如我哋聽埋人哋個老公講乜嘢先啦，好唔好？係雙方付出嘅有咩睇法咧？法律規定呢個朋友仔話咁樣啦，你叫佢連咪先啦。佢阿姐姐，你叫佢連咪先啦。我已經嗌咗啦，啱先。唔好意思，我啱就跌咗落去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等等先。你等等先啊，我拉啲嘢先啊。好，冇問題。嗱，好啦，我咧就練佢先，睇下佢咁樣度先啦。呢個笑乜鬼啊啲人？嗰啲人笑乜嘢？我冇裝假搞啊，咁係啊嘛，我係我唔知點解死華堅啊，新嘅話咁就跌咗落去，嗰條帶跌咗落去，佢都咁膽死喎，屌嗱聲啊！我連咪下，唔好意思嚇。放咩空調啫？開咩空調啫？呢度冇空調嘅，我跌咗落去，我連咪下。有人連咗，你等等先嚇。喂。係，你可以㗎，呢個隨緣嚇。你好哥哥，咁你咧？你好，你同你太太之間係咪出現咗問題？呢個係咪你太太？係嘅。係，你係咩狀況咧？其實其實小圓姐姐，件事咧就唔係好似我老婆講嘅咁樣㗎。係點樣？即係我冇辦法嘅，我工資咧得個8000蚊，然後而家我媽撞親隻腳喎，咁肯定要啲使費㗎，係咪先？咁唔通我唔攞錢俾佢醫咩？係咪咁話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？佢話乜嘢？佢話我唔俾佢家用啊嘛，但係我工資得個8000蚊。而家我媽撞親隻腳啊，我要去。我媽撞親隻腳啊，我要去好，又唔俾我媽喺屋企住喎。佢係我媽嚟嘅喎，佢想我點喎？好卡係咪？唔好意思嚇。我而家你唔怕啦，有冇卡嘅話俾我知啊？就係你嘅意思，你可唔可以覆啊？大概呢件事我都唔知道。梁仔點解咁卡嘅？梁仔你可唔可以覆我啊？如果你唔覆我嘅話，我頂唔順嘅，因為我有高原反應，我個心又翳住。小圓姐姐啊，其實我唔係話唔俾啊，係間屋根本冇地方住，而且我哋結婚嗰陣咧，佢話過噶嘛，佢話自己住，而且佢又唔係冇錢，佢得你一粒仔咩？佢仲有個女噶嘛，咁你阿爸走嗰陣唔係留咗好多錢咩？佢自己可以照顧自己噶。我阿爸走嘅時候留低嘅錢，我阿媽全部俾晒我哋買屋噶啦，已經。俾晒我哋買屋，佢話俾晒就俾晒咩？咁佢每個月都有做嘢噶。亦都俾晒我哋啦，佢仲邊有錢剩喎？邊有可能啊？佢又做環衛工，又幫人哋搞衛生，你唔好俾佢呃咗你啦，好唔好啊？而且佢係得每個月俾2000我哋喎，你信唔信得？佢就係賺2000蚊啦。唔係啊，你哋兩個咧，點解要老人家俾錢嘅？因為家庭支出大啊嘛。家庭支出大，你哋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一個咯。你一個知，咁你冇嘢做嘅咩？我有嘢做啊，咁都家庭支出大，點老人家可以？哥哥你有冇嘢做嘅？哥哥你啱先你話你有幾千蚊一個月？有啊，但係我大部分都俾咗佢噶啦。你有幾錢個月啊？
我一個月8000，你8000，咁你我俾咗佢4000蚊一個月啦已經啊。你繼續講。咁我好，咁我阿媽而家跌親隻腳喎，撞親隻腳，佢係咪好唔方便㗎？我話我接佢翻鄉下住，你又唔俾，你話要我喺屋企度唔俾我翻鄉下，咁我媽為咗我哋屋企付出咗咁多喎，我想將佢接過屋企又唔得，而家咧我媽入嚟我屋企啊，佢仲要打電話問聲我啊，問下我可唔可以過嚟咁樣啊？咁姐姐你又講下嘢啦，姐姐。我肯定講啦，點解唔講啊？喂，你講。其實咁佢過到嚟，佢首先打咗電話俾我哋，唔係正常禮貌咩？呢個，而且如果你阿媽係愛乾淨嘅話，我會咁樣咩？我有冇錯啊？你知我有啲潔癖㗎，我嗌佢食飯攞個公筷佢都唔用啊！啲骨頭你知唔知啊？幾核突啊！擸喺個台度，骨碟。唉，我都唔想講。咁其實你可以同佢講噶嘛，你話奶奶你可以將呢啲嘢放喺個骨碟嗰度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呢度咧食飯咧要用公筷嘅，如果咁樣咪得咯。你要同佢講清楚，我相信佢會㗎。講咗啦，但係有好講咩？但係小圓姐姐咁樣嘅喎，佢媽過嚟食飯嘅時候佢唔用公筷嘅喎，咁點解我媽過嚟食飯就要用咧？喂，咁點同啊，大佬啊！你阿媽啊，常年在外喺同嗰啲環衛工人一齊食飯，點知有冇嗰啲幽門螺旋桿菌同埋乙肝啊？我阿媽咁乾淨啊，佢就係識得喺屋企帶我哋個仔啫喎，都唔點出門口嘅，冇得比㗎兩個人。咁所以你既然覺得我媽邋遢，我話要搬翻鄉下照顧我阿媽，你又唔俾，間屋係我媽花錢買嘅，而家我媽唔可以住喺裏邊，算啦。你好似防瘟疫咁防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咁講嘅？佢真係因為我媽係個環衛工啊嘛，係嘛搞衞生嘅，佢嫌我媽邋遢，嫌佢臭。雖然佢冇話好明講，但係佢俾我嘅感覺，即係佢啲反應啊，我睇得出嚟嘅。佢好嫌棄我媽，佢覺得我媽擺唔上台啊，小婉姐姐。咁佢哋家庭應該幾好嘅，係咪啊？我哋家庭 OK 啊，兩姊妹。所以你嫌棄佢係咪？佢阿媽差咩？我媽而家係希望我哋兩個好啲，唔好嘈交，佢先話搬翻去。咁然後我見佢跌親隻腳，咁我肯定都要翻去照顧佢，咪先一個老人家添喎，係咪先？我爸又唔喺度啦。冇錯。你唔好講得咁好聽啦！你如果真係要照顧你阿媽嘅話，你使唔使將我阿媽趕出去啊？你點解要咁樣做啊？我阿媽咁辛苦喺屋企幫我哋湊個仔，係咪？你一啲知恩圖報嘅心都冇，你就話你媽要入嚟住啊？可唔可以請我阿媽翻去住先？點解？咁唔係講啊，咁唔係趕出去，係叫你阿媽翻去出去住啫。係啊，咁喺我認知入邊，我覺得你就係趕咯。憑乜嘢？喂，你係咪咁惡㗎？定係你話請你阿媽翻出去啊？哥哥，你係請定係話喂你躝啊？定係點樣啊？我冇，我從來冇咁樣講過，我都係即係建議咁樣啫。因為我係咁樣嘅諗嘅，小圓姐姐，我係想將我媽接翻嚟，即係因為佢喺鄉下嗰邊，我呢邊又有工作㗎，係咪先？我兩頭地係好辛苦㗎。係嘛？咁我肯定就係諗住話將我阿媽接過嚟，我照顧佢。咁然後佢因為嘉琪佢阿媽又喺度啊嘛，咁屋企又冇咁大，我想話叫老人家搬翻鄉下先，或者係去佢阿妹屋企住咁樣。咁跟住我將我阿媽接過嚟照顧佢咁樣。跟住咧，佢而家佢嫌棄我媽邋遢又剩，跟住我媽望得到。都睇得到，佢覺得好難受咁，然後佢同我講話佢想翻鄉下，咁而家我就諗住，我辛苦啲啦，我就每日兩頭趯咁樣，我翻鄉下住去照顧我媽，亦都日頭翻嚟上班咁樣。咁樣有咩問題啊？咩冇問題啊？咁我唔係唔俾佢照顧㗎，佢去到我哋屋企嘅話，咁邊有地方住啊？小圓姐姐啊，其實好多嘢係要根據實際情況去做，而唔係你想點就點㗎嘛。小圓姐姐話係咪？而且你家用俾少咁多啊？再或者一句啦，你話你阿媽將啲銀紙補貼翻俾我哋，點樣係佢願意俾嘅喎？而且佢係做阿嫲嘅，唔係好正常咩？佢又冇帶仔，佢唔帶仔，佢出力噶嘛。我哋唔使開銷咩？一個家庭支出入邊，樣樣都係錢啊！陳國安，點解你講到我好似好橫斑斑咁？我都講道理㗎。咁我哋都聽緊你講緊道理㗎，咁你繼續講啦。我覺得咧，佢係覺得我哋屋企高攀咗佢哋屋企。點解咁講咧？可以咁講，即係咁多年嚟啊，好多嘅行為，有啲嘢睇得出嚟咁啊！小圓姐姐，佢唔係話直接講出嚟，係你睇得出嚟嘅。即係睇唔起你媽咪啊！的確比我哋屋企好嘅，呢個係真。我哋屋企條件係好一般，我老豆咧又即係好早嘅時候就過咗身咁樣。咁
你諗下，我哋兩個，我阿媽又俾啲工資我哋兩個咧，亦都有去用佢呢份工資。咁而家入咗我哋屋企喎，仲要話低聲下氣咁樣啊！我作為一個仔，我望住真係好難受。其實咧，阿姐姐啊，你嫁咗入家門咧，佢哋家門咧，你就應該去乜嘢咧？應該識得點樣去即係點講咧？尊重呢頭家咯。咁你愛你老公，你肯定愛屋及烏噶。我點唔尊重啊？阿小賢姐，你覺得我邊方面唔尊重咧？我好尊重。係咯，我點解咧？點解佢媽咪出咗錢，點解你唔俾佢？你知㗎啦，小朋友嘅嘢係咪？你個人啊，你接觸到小朋友一陣有啲咩地？唔好再講啦你啊！佢呢個有排都未講完咯，有排都未輪到我。你不如咁樣啦，1點鐘到你啊，好唔好啊，阿哥哥？我真係想爆粗。哥哥係咪你啊，哥哥？哥哥你想講啲乜嘢？倒數第3米嘅。我以為有啲事問一下啫。咁你可唔可以1點鐘左右咧？有關佢哋事嘅，我連上嚟係啊，我自己啲事啫嘛。我閉咗你咪先好唔好？好。你繼續講啊。佢小賢姐姐，佢話我媽邋遢，咁我而家咪搬出去住咯，費事話佢搞邋遢，話我搞邋遢間屋啊！我媽叫我唔好同你嘈啊！佢而家隻腳仲未好翻，我想搬翻去照顧佢，點解你仲要處處逼人我啊？而且啊，小賢姐姐你知唔知？我媽將工資俾到我，俾到我哋啊！佢仲將佢仲經常旅遊，其實相當於就係攞我媽啲錢去旅遊，同佢媽去旅遊，仲要係。阿陳國安啊，你知你媽係做乜嘢嘅嗬？你媽做環衛工人㗎。咁你話你媽做環衛工人，帶埋啲垃圾翻嚟，跟住又多細菌，而且你媽依家就喺度挑撥離間，佢擺明就係唔想我哋兩公婆好，佢先會講埋。倒數第1米嘅小蜻蜓，你講下嘢啊，因為我高原反應啊。我想爆粗啊！我忍住。倒數第1米啊，小蜻蜓。小蜻蜓係咪連咗咪啊？小蜻蜓。小蜻蜓。咁你哋繼續講啊，喂，而且我阿媽咁辛苦出去旅個又唔係正常咩？你做咩好攞呢啲咁樣嘅濕碎嘅嘢擺上台面講啊？呢度咁我唔好意思將呢啲咁逼嘅嘢放出嚟講。我個男人有個男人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我問下先。喂，可唔可以你話你媽湊，你媽湊仔辛苦，咁你家婆做環衛工人。頂你係咪想？我真係想爆粗真係。要你問嘅就係咧，一個老人家幫襯個後生仔係好正。我問你先，咁而家佢阿媽跌親隻腳，咁做仔嘅翻去照顧下係咪好應該先？咁你老公又唔係你老公又唔係長期唔拎錢翻嚟？你邊一句聽到我話唔俾佢照顧啊？你冇明擺住，但係句個字都係表明。我冇喎，我就係問佢點解減少家用，綠茶就呢啲人嚟㗎啦，呢啲人就綠茶嚟㗎啦。不問，你會點樣諗？依家你老公唔要求你去服侍，唔要求你去照顧。假如你阿媽跌親，你今晚翻去照顧你阿媽，你老公有意見，你會點先？將心比心，人哋有媽，你都有媽。我都將心比心嘅。佢作為阿嫲咧，佢俾錢係應該嘅，而且我冇話唔俾我老公翻去照顧。照顧嘅話，點解要減少家用啊？而且我對佢有問候，我對佢都好好啊。佢出去又做家政，又幫人搞衞生，咁多嘢做，得嗰2000蚊個月俾我哋，佢大把錢啦。你以為佢真係咁咩？佢扮可憐，想挑撥離間，想我哋。我想問下你咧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咧，你哋有冇補貼俾你哋嘅仔女嘅？有冇嘅？其實真係嘅。冇嘅。有冇人做家婆嘅？有人做家婆嘅？你哋有冇人做補貼嘅？會唔會補貼啊？我做新抱嘅，我家婆話補貼我1分錢我都唔要，我冇要雙方父母1分錢，因為我覺得你自己家庭就自己經營。你既然你結得婚嘅話，就你自己應該去對你嘅家庭負責翻。好負責啊！我哋點負責？我哋兩公婆都有嘢做。咁你嗌阿媽過嚟唔使到處去幫我哋湊仔，點樣嗌做冇負責啊？而且你有錢肯定點樣講都得㗎啦。我哋呢啲普通家庭肯定每一分每一步都要搣住嚟㗎啦。邊個家庭唔係普通家庭啊？阿杏如嗰啲就嗌做唔係普通家庭。你嗰啲關我咩事啊？我依家講翻係我自己嘅事喎。仲有喎，你唔要咧，佢係你嘅事。我又唔係喺生活入邊
同你有拉冧嘅人，你唔好將你自己嘅生活模式加喺我身上得唔得？我點樣？我只不過頭先阿幸如問下，唔係頭先小魚問下有冇攞補貼啫嘛？我只不過我講明白我冇攞。係啊，我想問啦，呢個我家婆一分都冇啊！你阿媽有冇俾錢俾你哋啊？其實你阿媽有冇俾錢你哋嘅啫？你話我阿媽？係啊。我阿媽人出咗力，點解仲要俾錢啊？咁其實佢阿媽都可以出力㗎，你家婆都可以出力㗎，點解唔俾你家婆出力咧？頭先嗰位姐姐，我想講嘢，俾我講幾句得唔得？係你講啊！我想話，即係頭先有位姐姐講得好啱，阿媽湊大已經好辛苦啦，點解要將全部錢俾晒我哋？點解要將全部錢俾晒我？我哋而家份工資唔係話唔夠我哋開支，其實我哋稍微慳少少都可以過得去啦。佢自己有7000蚊，我都從來冇問佢攞過1萬幾啦，11000都唔夠佢使喎。佢話唔夠佢使喎，而家仲要攞埋我媽嗰份去。陳國安啊，所以當時我阿媽講得冇錯噶，好似你咁樣嘅家庭，你咁樣嘅人嫁俾你，肯定後悔。係我傻啊，係我唔聽佢勸啊！明知你個家庭咁差，我阿爸死得咁早，又話單身，我應該聽我阿爸阿媽講。你阿爸好早就死咗㗎啦咩？阿哥哥。係啊，但係唔係咁點解你阿爸咁早死嘅？你阿爸咩問題啊？病死啊？佢係個佢係個緝毒警察。哦，佢係點樣走啊？佢係病嘅定係意外啊？佢係個緝毒警察，佢以前嗰啲嗰啲真係唔方便嘅係咪？唔方便講嘅算數啦。唔方便講啊嗰啲嘢，具體點樣嘅話嗰啲唔方便講。唔方便講嘅，因為呢啲有關證嘅咧，我哋唔講啊。佢係因公殉職係咪？係。嗰啲美麗人生嗰啲咁其實都唔差咁。係咯。而且陳國安啊，你阿媽係男客啊嘛，咁呢個係咪我哋兩？咁其實佢都唔差啫。咁佢嗰個咁嗰個哥哥嘅爸爸亦都係個公僕。係咪？我哋都係個公僕係咪？我新啦，做咩好講啊？攞出嚟拉翻嚟講係咩意思啫？做咩好講啊？攞出嚟拉翻嚟。點解有回音嘅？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嚟㗎？點解有回音嘅？倒數第二咪你講，你繼續講啊！你哋。咁阿小姐姐你話啦，咁邊個女仔嫁人唔係為咗拉翻高個生活質量？依家要拉低我生活質量喎，咁我點解仲要同嫁俾佢啊？佢依家仲講到好義正言辭，覺得我喺度佢媽唔好點樣？我有問候佢媽，我有俾佢照顧佢媽，但我唔。你唔使照顧你爸爸嘅咩？你媽咪？我老豆人哋成日出去旅遊，使咩照顧啊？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佢可以跟住你爸爸出去旅遊噶嘛？其實。兩個人一齊出去旅遊好大支出㗎，而且我阿媽睇到我哋兩個生活艱難，我哋不辛苦啊！佢媽係每個月2000蚊咁大把嚇，你哋就喺度呢個幫佢，你嗰個幫佢。講真嗰句，我都冇嫌棄我屋企咁寒酸啦。點解你哋仲喺度指責緊我？我都喺度輸選做。你有咩資格嫌棄人哋啊？人哋嘅老豆係英雄啊！你有咩資格啊？你呢個女人，你有咩資格講啊？仲有嗰個男仔老婆講下，點解一個女人都可以令佢阿媽過上好日子？你身為堂男子漢，你點解要令你阿媽過得咁慘呢？我請問你，人哋一個弱質女子都可以讓阿媽去旅遊，而你讓阿媽去執垃圾都唔單止，仲要低聲下氣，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你有冇你老豆一半啊？我已經勸過我阿媽，叫佢冇咁辛苦㗎啦。其實佢今次整親隻腳，我都落定決心㗎啦。我以後叫佢唔好出去做嘢啦，咩家政啊、環衛工啊，全部都冇做。以後就我哋養佢，然後咧，冇錯，就要咁做。憑乜嘢人哋阿媽去旅遊，而你阿媽執垃圾啊？憑乜嘢仲要俾人哋睇唔起啊？大不了咪打光棍啦。其實呢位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即係姐仔，你冇喺度煽風點火得唔得啊？我煽你條命，煽風點火。嗰條命唔使你煽啊，唔使你講嘢，可唔可以有翻少少道德啊？仲有啊，我冇道德嘅，對於你呢種人，有咩道德啊？再英雄啊，都瓜撚柴啦！瓜撚柴關你咩事啊？人哋瓜撚柴關你咩事啊？你嫁人入人哋屋企做乜嘢啊？你咁要面？你嫁有錢佬啦，你嫁人哋英雄家做乜鬼啊？你唔配啊！你每一個字都冇，唔關你哋事。但係依家佢每一個字都做咗。一個嚟講啊！而家你老公都唔睬你，就要滾你阿媽走，如何啊？人哋屋企人。佢唔係趕，佢係請嘅啫。阿永恆佢係請嘅啫。但係呢個姐姐咧，佢個心理咧就唔係好舒服，個心理唔舒服係咪？唔係永恆，係因為佢阿媽幫我湊細路仔，
咁唔係啱佢就講嘅，咁因為都係為佢家庭都係幫我有付出。咁而家就係話呢個男嘅想請阿媽翻去，即係暫時褪個位出嚟俾阿媽喺度，咁方便佢照顧啫。我覺得係好合情合理啊！但係呢個老婆就好大反應啦，即係佢每一個字都冇講到話唔中意，但係佢句字嘅意思都係表達咗呢一樣嘢。當時我問你哋啦，你哋冇出聲先，我問你，咁我係邊個湊啊？你哋過嚟幫我。即係我哋唔需要講呢啲虛嘅嘢。對於呢種人咧，我哋就直接得啦。即係你認為滾就滾啦。我阿媽我就要照顧我阿媽，咁要點啊？你可以翻去照顧你阿媽噶，我都唔攔住你，係咪？你唔好聽埋啲二打佬講啦。你有冇諗過現實？同埋就係你啱啱對一個你冇地方住啊，個仔冇人湊啊，我哋兩個要翻工噶。現實姐姐仲有就係你先好唔尊重呢個男嘅家庭，因為一個緝毒嘅英雄，唔好講呢個乜毒啊！唔好講呢個乜毒啊！你只能夠講英雄，如果唔係我會封號噶。人哋驚佢瓜老襯，人哋犧牲唔係瓜老襯 ，OK？我唔該你尊重下呢一個英雄好唔好？你唔該你識尊重我想插句話，可唔可以？咁多位姐仔，好多謝你哋幫我講嘢。然後咧，我真係好心痛嘅，因為其實我阿爸呢件事我唔想攞出嚟講嘅，我真係唔想攞出嚟講嘅。然後佢一過咗身啦，即係唔好再講我度啦，好唔好？然後我想回覆下頭先有個姐仔講嘅就係、即係點解阿媽我望住阿媽咁辛苦，但係俾佢走入10日嗰啲嘢，其實佢同你哋好多人老豆老母一樣，都勸唔喐啊！你明唔明喎？佢之前都傷過一段時間喺屋企度唞，然後咧，但嗰陣時唔係啲好嚴重嘅傷啦，咁但係都唞咗幾日。嗰陣時我就叫佢話唔好做啦，我哋養你係啦。咁但係我阿媽都係話，唉，呢度仲有個細路，咁係嘛？仲有啲即係房貸啊，係嘛？車貸啊嗰啲未俾晒，咁係嘛？唔可以全部你一個人孭晒㗎咁。所以勸唔喐啊！我媽係真係勸唔喐啊！咁其實你阿媽咧係一心為你嘅，你阿媽係一心為你嘅。姐姐，如果你有心同佢喺埋一齊嘅，我希望你包容佢阿媽，希望你亦都接納佢阿媽。我想問下你哋啦，嗱，咁你自己諗下，即係屋咧幫你哋買好啦，但係咧我自己孤身一人，我喺出邊做家政做環衞，其實為乜嘢嘅？其實點解會活得咁辛苦嘅啫？其實我問下。小袁姐姐啊，點解邊個結婚唔使買屋啊？邊個嫁人唔係屋車係首要條件啊？仲有啊，當時佢冇嘅，你冇嫁咯。我未講完，我唔該你冇插嘴好唔好？咁你講。我阿媽嚟照顧阿安咯，佢一分錢都未預㗎，照顧咗幾年，真係任勞任怨。咁我攞啲錢俾我阿媽，時不時去旅下遊，唔係好正常咩？咁佢阿媽都照顧你哋屋企任勞任怨嘅，每個月俾2000蚊你嘅。點解佢病嘅時候你唔能夠去照顧下佢咧？唔能夠諗下佢都係你老公嘅媽媽咧？點解啊？你講。其實我都有話過，即係我見到佢媽咁，其實我都有話佢一齊去咁樣嘅，即係一家人啊一齊去咁樣嘅。阿嘉琪嗰度佢又唔想，佢又所以我就話點解我感覺佢點解咧？咁一齊去唔可以嘅咩？阿姐姐，即係我感覺得出就係佢嫌棄，仲有咧就係我同我媽去講啊，佢我媽又係嗰啲比較慳錢嗰啲人，佢就女咩有啊女咩有啊咁樣。可能個心好噏咯，因為佢即係佢唔夠膽出聲，亦都唔想你難做咯，所以咪話咁講咯。有時真係好想盡孝，但係老人家佢就係唔聽你講嘅，唔係唔聽啊，唔係唔聽啊，你阿媽係唔想你難做啊，你明唔明啊，衰仔？你唔好講得咁偉大好唔好啊？你2000蚊講真燈油火蠟都唔夠啦，唔好學我。你個2000蚊唔要人㗎。不如咁啊，你阿媽俾2000蚊，你交婆嚟湊啊，得唔得？係咯。點解呢個周瑜無邊你講下？點解要交婆俾啊？點解要用娘家嘅錢去扶持一個冇用嘅夫家？你哋可唔可以唔好本末倒置啊？你講下呢個周瑜無邊。一個環衞工，我唔嫌你公司，我唔嫌棄你嘅家庭，幾十度太陽去做環衞工，你有咩資格嫌棄人哋？我問你。你聽住呢個秋月無邊，秋月無邊，你係咪做環衞工㗎？我冇做環衞工，不過我體會到佢環衞工嘅艱辛。點解咧？一個月俾2000蚊你，攞你帶你補貼你家用，你攞去旅遊。因為你做子女嘅呢，俾自己老頭老母2000蚊係啱噶，而家調轉頭嚟，人哋俾2000蚊你喎，你仲嫌棄，冇得救你。艱難啊，哥仔，你如果冇艱難，你知艱難啦。一個小家庭嘅話，你哋呢啲老人家就係一副好自我嘅樣，又要個細路結婚生仔，又唔幫扶個細路個家庭，幫扶你嘅家庭係自己經營嘅。嗰頭要攞人錢，唔知邊個自我咧？你又嫌我嗰頭要人錢，你哋真係冇本事扶持個仔女，我唔該你冇嗌啲仔女去結婚啦，生仔。係啊，你阿媽冇本事生仔嘅話咧，你就唔好叫你阿媽嚟你屋企，你唔好嘈先。你阿媽冇本事生仔帶孫咧，就唔好去自己個女嗰度搞震，生唔出仔。你唔可以
時人唔知棒棒頂你個肺啊！當時有人棒棒指住你要嫁㗎，指住你結婚㗎。有幾多人？有邊個係做環衛工嘅？連上嚟啊，連下上嚟啊！環衛工到底係點樣嘅？咪錯，我嚟講，你點知啊？環衛工？我有人幫我做㗎，我都請個環衛工幫我做㗎，我都對佢好聲好氣，基本上有求必應㗎。多謝親親受啊！係啊，佢點樣㗎？環衛工係點樣㗎？環衛工到底係點樣嘅？環衛工嘅工資低唔低？話俾我知。環衛工做5、6份工㗎，都係千幾蚊一份，佢一個地段咁分嘅，有時我垃圾佢都攞埋翻去㗎。所以你呢個男嘅就無能，女嘅你死翻出去啦，唔好住嗰個環衛工嗰間屋啦，每個月攞人2000蚊，你用得心舒服嘛？你係邊個啊？你憑乜嘢？唔係嗱，我同你講，因為佢接觸過環衛工嘅呢個哥哥咧，佢係應該開市場嘅呢個本色哥啊。小賢姐姐啊，我都係叫啲環衛工幫我做嘅啲功夫，我對啲環衛工好。你睇下環衛工2000幾蚊、3000蚊一個月，佢願意攞2000蚊俾你。阿姐姐你睇下，佢每日勞風熱曬，抵住咁樣嘅太陽，人哋我阿媽咧就農民嘅，佢就係背背朝天啊！但係農民工都係嘅，你又諗一下，每一日一步，如果冇咗佢哋嘅咁曬嘅太陽、咁邋遢嘅地方，有你哋咁美好嘅家園咩？佢基本上3點幾鐘就起身掃嗰個地㗎啦，小你哋就賢姐姐啊喺度瞓覺。你講啊！不改嘅環衛工，環衛工呢份工咧係佢自己揀嘅，好值得尊重嘅自己揀嘅。我算佢係自己揀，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佢？佢辛苦噶嘛，佢可以唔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佢？你仲住緊你間屋？你哋可唔可以尊重一下我啊？我講完嘢未啊？你講啊！你講你講啊！我倚老賣老做不但止，仲喺度批評我聽我，講都未講完啊！你講啊！俾你講啊！不如。咁咪係咯，有咁多個工種可以揀，點解一定要揀環衛工？咪就係想點解你攞佢啲錢博個仔同情，博你哋呢班咁樣嘅死蠢同情咯。食屎有咁多男人你唔嫁，你點解要嫁勞工人嘅仔啊？本色哥你唔好嘈先，有咁天下有咁多好男兒你唔嫁，你點解要嫁一個環衛工嘅仔啫？你有冇犯賤啊你？我天生因為你嫁唔開，因為你花後婚姻，你冇人要，我唔嫌棄佢嘅。因為你冇人要你啊，你只能夠嫁環衛工嘅仔啦，只能夠咁樣啦。其實唔係嘅，其實姐姐，你包容一個人咧，你應該要愛屋及烏嘅。你嫁俾佢嘅時候，你就應該要諗下啊！我嫁嘅係佢個家庭，唔係佢單單嘅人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明臨好多嘢嘅。如果你嫌棄嘅，你不如唔好嫁。講真嘅，你嫁咗嘅你就唔能夠咁樣嘅。你哋家庭條件好，但係你咩家教你自己話俾我知。你仲好意思上嚟講話攞佢2000蚊嚟應佢喎？陳國安，如果你係要聽呢啲人咁樣去使你呢樣嗰樣嘅話，我覺得我冇咩必要同你過落去，你都冇諗住我同你生個二胎啦。男嘅有啲知啊！停！我想咁你既然有仔嘅，仲要生咩二胎啊？阿國安而家家庭條件經濟又唔係特別好。嗰個，嗰個其實唔係親生嘅。啊？點解啊？執翻嚟啊？唔係帶咗老婆。啊！你聽人哋講完先。當時同佢喺埋一齊嗰陣時，佢就已經有咗嘅，但係唔咩啫？即係我接管下係咪？你係接管下？講唔好嘈住嘅，你講啊！你講。我就覺得我中意嗰個人就接受埋呢個咯，咁跟住一直都養到咁大啦。然後我媽都以為安安係佢個親孫嚟嘅。咁頭先嗰位歌記，頭先嗰位歌記，仲有啲評論區鬧我無能，呢個我認，我真係認，我咁多年來，我一直都覺得自己係無能嘅，但係我好多時候想作出改變，但係我冇呢個勇氣。你好愛呢個女仔係咪啊？係啊，好愛佢。咁我就感受得到，其實我都好難受嘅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即係雖然我喺雲南好多烏蠅污住我，但我感覺到咧，你呢種無力嘅感覺。然後咧，我係咁諗嘅。之後咧就即係工資，咁我照樣以前俾幾多俾佢哋，係嘛？咁頭家仲要維持落去㗎。咁然後以後咧，我媽就唔去做嗰啲工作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每個月都會俾2000蚊佢自己養老。今次唔理佢點樣反對，我都硬去點㗎啦，就照顧佢㗎啦。你哋今次有呢個11維度，你講下。其實佢老豆係呢啲嘅話，佢應該係政府會扶持佢嘅後代㗎。呢個係真嘅，我朋友都係咁，人哋都做咗書記㗎。呢個唔好講啊！呢個11維度啊，福好㗎。我知道，即係我嘅意思係話，如果突然咁嘅話，你呢個老婆，你仲要佢做乜柒啫？我問你，巴巴喳喳咁樣，個仔都唔係你嘅，你仲要佢做咩啫？你趁自己年輕嘅話，你揾多個自己生一個仔唔得咩？點解要俾個老婆咁樣去管住你阿媽咧？仲要咁樣咧？仲要攞埋你媽嘅咁辛苦錢，我哋都組織都
都好多有時組織咁樣去賣早餐俾啲環衛工，環衛工係最值得人哋尊敬嘅一個環衛工，因為冇環衛工，人哋都係三更半夜出嚟掃乾淨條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我哋白天咁樣我哋去上班嘅話，嗰條麻麻路點會有咁乾淨啊？最要俾啲錢你用。環衛工基本上2點鐘就開始掃街嘅啦。係啊，人哋都係3點零鐘就開始掃嘅。呢個第二天幾時？點解依家咁多嗰啲地鐵口都要開放俾啲環衛工去休息，俾空調佢哋吹？個嗰啲咩商店都要免費咁樣去提供嗰啲飲料去俾環衛工。點解人哋要提倡咁樣做咧？你仲要攞啲環衛工啲錢去使？人哋咪斷手斷腳㗎你？你哋咧讚揚環衛工嘅同時咧，冇喺度踩我哋家庭嘅嘢。仲有阿陳講係因為愛我啫嘛，佢愛你咩㗎？有咩好愛啊？仔有咩好愛？仔都唔係佢㗎，愛。講咩愛情啊？仔唔係佢，係佢自己肯受噶嘛。咁人哋話你哋左一句右一句喺度，呢啲所有全部嘢都係佢甘心情願㗎，唔係我逼住佢去做。所有嘢嘅都係甘心情願，但係咧，如果一再退讓，一個人咧一直付出，一個人咧得唔到回報嘅話咧，就等於舔狗。舔狗啊，舔到咁上下咧，無能為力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放手㗎啦。你知唔知啊？靚仔，我問你啊，人哋醒未啊？你瞓醒未啊？你而家知道人哋呢個老婆係咩人未啊？我知啦，我而家回頭是岸啦，老細。嗱，咁呢個唔係我講㗎啦，係啊，11維度勸你㗎啦嚇。趁你自己而家人哋後生好對你媽，知唔知道？係啊，自己嘅媽媽都對唔好，咁點樣去對後邊嘅人好啊？你對後邊嘅人好，你首先要識得對自己嘅媽媽好。我問你，你媽媽有冇改嫁？你爸爸咁早走咗？啊？冇啊，冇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佢一直默默咁樣去養大你兩姊妹嘅係咪？阿靚仔，你攞你阿媽嗰2000蚊嗰陣時，你有個心冇心噏嘅咩？冇內疚嘅咩？你用一落俾嗰啲錢啊？唔係，依家唔係講呢啲問題啊！我而家淨係想同呢個靚仔講聲，老婆可以有千萬，父母淨係得一個。你聽得明白呢句話嘅話，人哋就明白咩意思啦。雞湯咯，陳國安啊，你唔可以咁樣㗎。當然係，但我冇落安㗎，你都肯接受我㗎。或者人哋而家唔要唔得啊！你咪自己養咯。佢係咪愛你個仔啊？咁佢係咪愛你個仔啊？一直為咗你，阿姐姐，佢係咪愛你個仔啊？愛屋及烏啊？佢係咪一直為咗你，一直忍受住，連媽媽都冇講啊？係咪先？連2000蚊都俾埋你去旅遊啦？係咪先？佢真係接到落手㗎，真係啊！袁姐姐佢係，你個男仔真係唔係人嚟嘅喎！哇！你真係想到佢絕後啊！你攞住你阿媽個錢係養外人一家人啊！你聽住啊，哥哥，你都真係唔係人嘅，你會引起公憤嘅，哥哥。雖然你人忍唔錯，攞住你阿媽個錢去養一家外人，然後你做舔狗喎！頂你個肺喺邊度啊？唔打你，我跟你醒啦！嗱，你聽唔聽到人講嘢？嗱，小圓你唔敢講，我而家就同你個講，真係趁早回頭是岸，生翻個自己嘅仔，起碼有自己一個血脈。你唔好去幫人養呢個便宜仔，你點愛啊？我問你愛係咩意思先？愛可唔可以填飽肚啊？愛可唔可以全身係咪先？你而家個仔都唔係你嘅，你仲愛，你愛條鐵啊你啊！個仔，你阿媽俾我知道激死啦！嗰2000蚊你哋唔好好似放大成20萬一個月咁啊！2000蚊做到啲乜嘢啊？唔係錢多錢少，我問你，你點解要嘅？嗰2000蚊啦，電費講到咁大，份工係佢自己揀㗎，要做啲咩都係佢自己揀㗎。咁而家佢可以選擇唔要你啊！佢要幫補，咁可以選擇唔要啊？係應該要幫補㗎。人哋可以選擇係嘛？人哋唔要你得唔得啊？人哋唔要你唔要你得唔得？我問你。點樣為之應該同應該啊？係你哋喺度話唔要我啫，而且我同你哋冇拉冧嘅，你哋話要唔要？做咩？你老公講唔係你講下，哥哥，你講下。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即係而家咁嘅時勢啦。你好似我啲咁嘅30幾歲，係嘛？想話再揾多個邊有咁易啊？而且點會唔易啫，大佬，大把人肯嫁你。如果你人品好嘅，我由細到大，一大把女啊！除咗佢，亦都冇同第二個女仔話有接觸過咁樣嘅。誒，你而家咪有樓㗎，你咪有車㗎？呢間屋咧係咪你阿媽俾首付㗎，或者你阿媽供㗎，或者你阿媽買㗎？咁如果既然係咁樣咯，個小朋友又唔係你咯，你講啊11維度啊，後邊啲我唔講。你仲唔走啊你啊？你仲要佢做乜啊你？如果俾我阿媽知道咗，小圓唔係安安唔係我親生嘅話，佢肯定接受唔到嘅。我係梗係唔係你親生啦，安安先至唔係你親生啊！我講錯，我係你咩啫？我都想係你親生嘅。唔係我問你啊，已經嗱咁我問你啊，咁人哋覺得你瞞得住你阿媽一世，人哋個心人哋會安樂咩？即係講句真話，你嗌個人哋嘅血脈嘅人過嚟，係咪先啊？去拜你阿爸，去拜你啲祖先嘅話，你唔驚人哋個心人哋會安樂咩？咁人哋不如就人哋咩都攤晒出嚟講，係咪先啊？你有人哋對你媽點樣，人哋對翻佢好，佢依家人哋呢個老婆係吸住你媽啲血嘅，人哋知唔知啊？所以我而家就叫我媽唔好再做咯，咁然後以後家庭我嚟養咯，我個人養晒咯。
但係人哋呢個老婆而家肯咩？我問你啊你，肯唔肯啊，姐姐？你自己肯唔肯啊，嘉琪？你自己諗喎。你都壓唔住佢。啊！你冇喺，我都未出聲，你喺度一直幫佢做埋決定。大佬話你係我老公咩？我使咩你幫佢做決定啊？我絕對唔會娶你啦。做咗評論啫嘛。如果我決定唔要啊，第一度同我講下咧。在座嘅你哋咁多位所謂嘅評論員，我其實咧就係想上嚟同阿小圓姐傾一傾，應該點樣啫？但係依家你哋一個二個喺度教唆我哋分開，做乜嘢啊？另拆一不拆一樁分啊！你哋唔知呢度你冇記得嘅。做啲咁陰質嘅嘢，你哋唔驚你哋後代啊？陰質啊！你過眼啊！嗰隻國安哥哥話：我同你講先啊，其實咧，你嗰隻老婆一直開始都歧視嗰隻啲環衛工人，係講環衛工人有咩憑？第一個，第二個咧，你連你媽企都冇中意嘅情況，都冇尊重嘅情況，嗰種你老婆你娶冇娶？第三個，你老豆叫你嗰隻名字國安係咩意思？應該你都明白嘅，你有啲男人底氣啦。啊！你講得啱嘅，你老豆咧真係一個好正氣人，你睇下。嚇！嗰啲老婆又仔又唔係你嘅，係嘛？如果你咁細下去，你傳宗接代，你都冇使娶呢個人啦，即係冇老婆都唔使娶呢個人嘅，冇值得嘅，真係冇值得嘅。你知唔知？你媽係媽，你媽係乜嘢啊？你嫌棄你媽嫌棄啲環衛工人，其實環衛工人係最辛苦個，做最難下個工，賺最乾淨嘅錢，你明嘛？你哋係咪一個二個度嘅？陳國安有老婆啊？你收皮啊！日日都喺度教陳國安。你呢個老婆啊，衰三代啊，都做到出嚟。鬼當你啊，家門不幸啊，整個祖先都懵燒啊，你知冇？仲乜有啊？講哥哥仔啊，哥哥仔啊，你應該要有你老豆嗰啲基因嗰啲血統，明白嘛？肯定啦，未結婚你啲仔搭生仔，後尾後女人嚟嘅，帶住一個球去揾一個接盤俠，呢種女人你都要，我寧願打咁年輕你冇有啲嗌先，姐姐介紹你啊！心中無愛佢之前咯。你哋如果識得係咩叫愛情嘅話，就唔會喺度一個二個巴之喺度講話。我哋可以食飯啊，愛當然可以。你咁樣對人家個屋企人對人家阿媽，人都由愛生恨過，你冇值得。我值唔值關你哋叉事咩？唔係啊，即係你哋啊！我呢個擦沙我都冇擦你個婦女人，你知嘛？就係都係因為你冇女人，所以你先講出呢啲嘢。冇女人啊！如果你係有女人嘅，你講出呢啲嘢咩？如果有女人肯黐埋，我寧願擦沙都冇擦你先嘛。得啊！你做乜賤嗰啲沙？你呢啲唔好爆粗我封號㗎，桃園人生啊，茶餘人生。你呢啲咁樣嘅洋叉男，我都費事講得咁明白啊！大家心中有數㗎啦。我冇睇過你點有數咧？你個仔咪同我生嘅，你有數我問你啦。唔係，等先，我問你啊，你明？唔係同你生，咁你關你咩事？你咁大鬼氣做咩？自己我就冇抵得你咁細，冇抵得咁唔抵得你咪收埋你自己咯，唔抵得你唔抵得我自己受你嘅氣啊！你係乜水啊？我中意啊！我都中意啊！我中意都係我嘅事咯，黐線嘅你都。喂，你明？我問你啊，你都知道小圓姐姐佢呢度，你一上咩肯定有好多評論員上嚟，係啊冇錯。跟住你點解你仲要走上嚟講咧？我問你啊。犯賤咯！哦，有你犯賤啊！嚟無啦啦咁樣去嘈啊！咁啊哥哥你係點樣咧？嗱，你係想你老公翻嚟係咪？阿姐姐，你係咪想你老公翻嚟，定係想佢加工資，定係想係點？想佢俾多啲家用，定係想佢點？第一，家用要好似之前咁樣，俾6000一個月。第二，你要翻嚟。第三，同我阿媽道個歉。咁你咧？你嘅要求係乜嘢咧？哥哥，你嘅要求係乜嘢咧？嗱，等陣先。如果呢個哥哥如果滿足晒佢嘅要求嘅話，真係你唔咁你又唔配做人兒子啦！如果係咁樣，你有咩要求啊？哥哥，你又呢個阿安啊，安仔。我嘅要求就係，即係我媽而家咧，佢身體唔好，佢腳又未好。再加上我媽之前，因為我阿爸過身咗之後，頭一直都痛嘅，成日都頭痛，唔舒服咁樣。哦，咁你可以幫我買啲嗰個咩忘記咗啦，忘記咗買咩？經常偏頭痛係咪？係有啲頭痛，佢成日都即係唔得咩？頭痛你送我俾錢。咁然後買啊，大佬，好發達啊！我俾錢啊，得唔得咧？唔使啦啩，人哋個仔仲自天麻，烏天麻，你可以幫我買1斤，我話俾你知。留人家講落去就賣廣告。好啦，你繼續講。我只係想咁嘅，即係佢應承俾我接我媽翻嚟住，咁然後咧佢媽喺出邊住段時間先，等我媽隻腳好翻，咁然後仲有就係，因為佢之前應承過我嘅，安到6歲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幫我生個2胎。咁頭先雖然你哋話即係點，但係都係為咗有啲嘢為咗傳宗接代啫，係咪？咁如果佢願意去幫我生2胎嘅話，咁我都係可以翻嚟嘅。你養個鵪鶉出面冇女人咩？哥哥仔，你養鵪鶉冇咩啊？哥哥啊，你老豆啲基因明白嗎？哥哥，你阿媽要長期住喺你屋企，點解我要出錢買咗間屋？點解我唔可以住？第二，呢個姐姐仔要生小朋友，咁樣先可以延續落去㗎。要佢包容得到你老母，如果唔係你老母點終老啊？閪仔！你媽係以相依為命，我講你明白未啊？
你係屋企個頂梁柱嗰啲明嘛？你係個男人嚟，你明嘛？男人嘛？我都話哥哥，我本身好尊重嗰啲咩個後代噶個家屬嘅，但係你個奉養真係好鵪鶉。喂哥哥，我想問你啊，出面冇女人咩？老婆唔可以揾個咩？老母淨係得一個，點解要俾你媽翻嚟住一段時間？你媽7000買間屋，佢都唔可以住咩？你硬得起身㗎，大佬！好心你哋啦，冇係咁樣對個人嘅手，唔好發生我哋頭家啦。收皮啦，各位。係你哋應該收皮啊！喂，人哋嘅家事啊，關你哋乜嘢事啊？我依家你真係夠咩賤咯？我俾佢搞大個肚，冇人要睇，一翻嚟嗰度。哦，吹得你真係賤咯！係有人要啊！嚇係咪先？我啲能唔能都明白？你啲朋友都接碰下㗎，我真係。係我同你講，你諗清楚嗱，呢3個條件，如果你答唔到嘅話，咁啊離婚啦，冇所謂啊，大把女人咁樣。嗱，我依家我落去啦，你諗清楚，嗌小賢姐揾我，我唔想同你講任何一個嘢。小賢姐幫嗰隻咩家屬嗰度介紹下，介紹2-3個人嘅挑人嘅事，嗰啲女人冇就得嘅。哦，呢個阿安仔啊，我冇嘢好講啊，安仔。咁佢話你諗清楚，叫你揾我，咁我係冇佢嘅微乜嘢信嘅，我亦都冇佢嘅關注，我根本唔知道邊個。咁如果你話你諗清楚嘅話咧，你就連上嚟直播間，我冇話好講，我亦都。如果你話你要得落嘅，你連上嚟，你服軟係啦。如果你唔企硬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唔配做一個唔配做他人兒子，唔配做人啊！真係一懦夫，你自己諗清楚喎。好，反正我嘅需求都係頭先講嘅啦。咁你自己，我同你講，你企硬你嘅立場啊，哥哥。你呢個母親唔容易嘅，為生為死為咗你幾廿年。你媽會以後好為你明白嘛？你自己諗嗱，如果你話我諗清楚嘅，唔好意思，我服軟嘅，我連上嚟，咁你咪連啦。你話我要強硬啲，我等我老婆連上嚟一齊傾嘅，佢可以讓步嘅，你連上嚟好唔好？嗱，小娟，我仲同哥哥講埋一句，嗱，你依家你呢個老婆，佢點咧？佢因為佢要求咗你一次，以後嘅話佢嘅要求會更高，因為咧佢覺得你好中意佢，好愛佢，係離唔開唔到佢，所以佢嘅要求會越嚟越高。你今次復原咗，你仲有下次。我同你講，我急住都尿，我都等你講埋呢句話先啊，哥哥，你諗清諗楚啊！如果你係有春嘅，你就唔好咁樣啊！你係一個英雄嘅後代，我唔想變成，我唔想你變成一隻狗熊啊！真係嘅。明白啊，小燕姐姐，我會聽你講嘅。我都話唔知點做。以後你聽下呢個11維度啦，同埋下邊有2個有血性嘅人啦，連女人都睇唔過，講真嘅。我就得一個女人，千萬都有。你唔好話你以為冇咗佢就唔得咩？你以為冇咗佢就唔可以生仔咩？人家老啊你，只要你想嘅，大把人可以想啦。明嘛？你阿媽喺度幫你帶細路仔搞衞生，人勞人怨。好啦。買啊！